Hello， 大家好，又係我新啲啊！咁今期節目咧就會帶大家過嚟江門睇一個全江門市現階段性價比最高嘅一個樓盤㗎。點解性價比最高呢？因為而家咧清貨6009蚊1平方，仲要送埋你全屋嘅裝修，而且呢邊已經係全部都係現樓嚟㗎啦，即買即入住，直接係拎包入住㗎啦。雖然呢個樓盤咧就屬於我哋江門入邊一個鎮區入邊，但係咧佢周邊嘅生活配套咧已經係非常之成熟㗎啦。基本上你行街睇戲、食飯、買餸各方面咧，所有嘢全部都可以步行解決，或者揸車3分鐘內就係全部可以解決晒你所有問題㗎啦。係啦，事不宜遲，即刻帶大家上去現樓了解一下先。而家上到嚟示範單位啦，就同大家介紹下呢隻戶型，就係122.95平方嘅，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嘅戶型嚟嘅。係啦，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屬於我哋一個玄關位啦。咁佢做得比較好嘅咧，就係呢個玄關位咧都會係比較闊嘅。咁呢度咧都仲有個飄窗，其實個飄窗位置嚟嘅，就做咗個坐嘅地方啦，俾你用嚟換鞋啦，同埋都係比較長嘅。呢玄關位咧都去到成4米㗎啦，係啦，一入到嚟感覺就會比較大氣啦。咁呢邊咧就屬於我哋第一間房啦。咁佢咧就做咗個客房形式啦，利用咗飄窗位置，做咗1.5米嘅床。咁呢邊就做翻個書櫃。咁其實呢間房咧可能佢就係一個玄關就過渡嘅問題啦，佢就做唔到正正方方啦。但係佢就巧妙咁用咗呢個設計去做翻一張配合翻佢一個書台嘅。咁再入到嚟睇翻，就先睇睇我哋一個廚房位置啦。咁廚房呢度咧，佢就做咗一個 L 字型嘅廚房嘅，同樣都係帶裝修家附啦。所以你見到嘅所有嘢，除咗呢啲煲煲罉罉拎得走嘅冇之外，其他都係有噶啦。同埋都有預留咗一個雙門冰箱位置俾你。同埋咧出邊就係屬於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啦。咁生活陽台咧，到時都係晾衫啊、洗衣機、熱水器啊呢啲位置都係做咗俾你噶啦，係啦。再過到嚟出翻嚟咧，就係我哋一個飯廳位置啦。佢就係利用翻標窗嘅位置做咗個島台延伸出嚟，做咗個4人嘅餐台嘅。係啦，咁呢邊咧望到嘅咧，其實都係會係我哋一啲農場嘅地方啦，啲人喺度種花啊，花場嚟嘅呢一個係啦，都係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效果嘅。咁客廳呢邊咧，其實呢個客廳嘅開間咧去到成4米嘅。對於82方嚟講咧，呢個開間咧算係比較靚仔㗎啦。再出到嚟就屬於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同樣呢個生活陽台咧都係去到4.2米嘅，比隻客廳咧稍為會闊翻少少。咁呢度生活陽台望嘅咧就係我哋一個內園景觀啦。咁因為呢度咧全部都係已經係現樓啦，所以咧佢內園景觀全部都係已經係做好晒㗎啦。呢個樓盤嘅綠化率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非常之舒服嘅。咁而家再入去睇翻我哋一個休息區。咁過到嚟休息區咧，第一個咧就屬於我哋一個公共衛生間啦。咁你見到嘅所有嘢咧，全部都係屬於一個裝修標準嚟㗎啦。咁再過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啦。兒童房咧，其實佢個面積段咧都係比較好用嘅，都係方方正正啦。利用咗飄窗位置做咗個1.5米床，呢邊就做咗書台。咁其實呢邊咧都仲係夠位置俾你去做翻一個大衣櫃嘅。對面咧就屬於我哋一個客房啦。咁同樣啦，都係非常之標準一個戶型嚟嘅，大衣櫃3邊落床。飄窗位置贈送，同埋一個1.5米床都係做到俾你嘅。最後睇睇我哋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咧就一定都係套間㗎啦，都會有一個大飄窗位置贈送俾你，同埋咧見到嘅嘢全部都係送俾你㗎啦。咁呢度咧主人房嘅空間感咧都係比較好嘅，放咗2米大床，做一個非常之大嘅衣櫃啦已經。同樣都一個非常之大飄窗位贈送俾你，都係3邊落床都係冇問題嘅。咁呢套123平方嘅單位咧 ，total 總價咧大概就85萬人仔左右嘅啫，而且仲係包埋晒你全屋嘅裝修㗎啦，仲有部分嘅家私家電送嘅，係啦。咁講嗰陣時咧，同樣都係可以做到銀行上會嘅，首期咧大概就12萬人仔左右。睇咗咁耐，不如加下 WhatsApp 了解下詳細啦。今日呢套單位咧，可以講係全江門市性價比最高㗎啦，6009蚊起就帶埋晒你全屋嘅裝修，而且係現樓拎包入住㗎啦，係啦。雖然咧呢個樓盤就位於我哋一個鎮區入邊，但係咧佢個生活配套方面咧都係唔輸蝕嘅，基本上落樓步行已經係滿足到你所有日常生活所需嘅嘢，同埋買餸啊，基本上都係冇問題嘅，係啦。咁有興趣了解呢個樓盤牌仔咧，嗱 WhatsApp 俾我或者打電話 call 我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